辣魚包耶！就真係千祈唔好去嗰啲咩大三巴嗰啲地方去食。Oh my god，真係好多蜆咯！蜆同埋鰻魚其實係有咩分別㗎？點解可以蒸到咁腍嘅咧？哇！佢熱辣辣嘅，勁脆。澳門人真係好中意食豬扒。Oh my god，真係超厚啊！ Hi，Lucky Des，我而家咧就喺澳門啦，然後咧我就會喺澳門玩3日2夜啦。咁順便咧就推介一啲澳門本地人會食嘅美食俾大家啦。咁咧，因為咧我嘅童年咧喺澳門度長大，咁所以咧我就會同大家去食一啲咧真係遊客未必會去食嘅嘢啦，而且全部都係澳門人先至會食嘅，而且都係我屋企人澳門人推介嘅餐廳。好，咁我哋而家 Let's go。第一間係好多觀眾都推薦話一定要食嘅，就係呢個澤賢記雞蛋仔。佢官也街有啦，跟住佢氹仔花城都有一間。咁啱啱開門冇幾耐啦，行到入去已經見到有好多人排緊隊啦。佢呢個葡撻雞蛋仔就成為41蚊，我個人覺得佢係有少少貴嘅，但係如果佢真係咁好味嘅話呢，我都覺得係值回票價嘅。佢嘅製作方法睇落好簡單，就係有一大盤嘅焦糖燉蛋，然後喺每一粒嘅雞蛋仔入面咧就塞少少嘅燉蛋落去。我喺度諗緊，我喺屋企係咪都可以自製到呢個葡撻雞蛋仔呢？我見到佢好似幾靚咁喎，佢出面咧佢有啲焦糖嘅脆皮咧，好似好正咁。我試下先，哇！佢熱辣辣嘅，勁脆咯。係啊。有味喎，你試下。出面咧係脆嘅，跟住入面咧係好熱嘅葡撻餡，然後入面咧有啲入口即溶嘅感覺。蛋撻入面嘅餡咧係唔會令到出面個皮咧係會腍咗。即係之前食過一個雙皮奶雞蛋仔咧，入面就係呢啲咁嘅雙皮奶啦，但係咧佢出面會腍咗。但係呢個完全冇，好味。第二間係我澳門人嘅姨姨推薦嘅，佢就係食葡國菜西餐同埋好味嘅甜品嘅。呢間咧就比較少人知道，而且喺網上面亦都揾唔到太多嘅食評。佢喺官也街轉入去一個唔起眼嘅小巷入面。雖然佢店面比較細，但係佢嘅出品係又抵又好味，大家必須要去。我係梳芙梨嚟嘅喎，哈密瓜梳芙梨。係啊，我阿姨話個梳芙梨好。我哋嗌咗一個蜆肉意粉、楊枝甘露特飲，仲有黑松露薯條。Oh my god， 真係好多蜆咯，唔係講笑。Oh my god，好好食喎！真係㗎？但我淨係見到啲蜆。個意粉真係極濃呢個蜆肉味。我係從來都冇試過蜆肉意粉有咁濃嘅蜆味㗎。平時喺香港食咧都係蜆肉同埋意粉嘅味係分開啦。你只係食到嗰粒蜆嘅時候，你先至試到啲蜆味，但係呢個完全唔係咁樣。但係佢一上嚟，佢啲蜆真係多到嚇親我。香港我依家幾粒㗎？但佢係一個湯意咯。我整先睇下，呢個係瞓喺度嘅。我哋嗌咗呢個楊枝甘露特飲，試下先。但係奶味重啲我覺得。係啩？我想問呢隻嘢食唔食？你食啊食啊，糖味。糖嚟啦。糖嚟嘅。我算啦，都係唔好摧毀佢。食完又肥咗我先㗎啦。試埋個薯條先，呢個係芝士咩啊？芝士一般，應該唔係嗰啲鮮炸新鮮整嘅，應該可能執同啲咖喱意粉幾好啊！哇！Oreo 流心巴斯克，係啊，你真係勁流心呢個，先個位，超級重忌廉味，真係好 heavy。我 feel 到係會好肥咯，跟住但係佢 Oreo 味好重。啱啊！我就係想講一樣嘢，Oreo 味，佢好似唔係好入去。佢似朱古力蛋糕都好。第三間就唔係氹仔啦，我哋就嚟到澳門食澳門街坊先知道嘅茶餐廳。呢間茶餐廳咧都唔係好著名嘅，但係咧佢就承載住老一輩嘅回憶。呢間茶餐廳受街坊歡迎嘅原因係因為佢所有嘅嘢都係大份夾抵食㗎。
咁呢間金多樂咧喺澳門咧就有幾間嘅分店，跟住啱啱一入到嚟咧，其實全部咧都係澳門嘅老人家，我應該係最後生嗰個，所以呢度應該係比較少遊客嚟嘅一間餐廳。因為我哋而家係11點到達啦，咁所以咧而家就有早餐、套餐同早餐都有。大家睇下呢間好得意啊，佢係醒晨早餐係全日供應㗎，佢唔似好似香港嗰啲咧，淨係去到11點半啊。西多啊，好正。好啊，呢個啊，感謝西多啊。我有啲想食辣魚包啊。你中意食辣魚包啊？哦，其實咧見到佢呢度啲嘢咧都平過香港嘅茶餐廳少少，例如呢啲咁嘅雞扒飯啊，呢啲咧可能都60幾蚊㗎啦，香港。有埋咖啡，係咯。婆婆去茶餐廳都要咁樣洗，好搞笑。而家咧就試下呢一個西多先。Oh my god！ 真係超厚啊，半隻手掌咁啊！我覺得佢係勁大塊咯，震驚我。黐落去嘅時候咧，佢係好鬆化㗎。哇！我咧佢真係好鬆軟咗嚿包，因為佢有3層。呢個外皮咧唔算係話超脆，有少少似咧有啲炸咗嘅包，跟住俾啲蛋漿包住嗰啲咁樣嘅感覺。哇，好味我覺得，好幸福啊！食落去唔會好似成口油咁油啊，完全係唔油㗎佢係，而且個口感咧舒服㗎，你唔會覺得熱氣咯，呢個好難得。而家試下呢個辣魚包，耶！咧啲豬仔包咧係好鬼死脆㗎，好正㗎啲豬仔包。哇！頭盔食唔食啊？我切一嚿俾你食。其實我係好中意食辣魚包嘅，因為咧入面啲辣魚咧係好香好味，係一個點。如果個芥味可以多啲啲，咁就好啦。中間都有好多嘅嗰啲辣魚嗰啲碎嘅餡。如果佢可以辣啲就好啦。不過咧，澳門人嘅口味咧唔係好食辣，所以可能呢個辣魚包就我覺得係啱啱好啫，有少少過癮嘅感覺啦，都好正，好開心。呢啲辣魚包喺香港真係食唔到。我發現咧，澳門咧好多嗰啲包咧都係用豬仔包，但係香港咧啲包係魚包。我哋大概個半個鐘頭啦，個包都仲係脆㗎，好脆，超好。跟住而家咧就試埋呢個炒麵，哇！好大嚿豬扒，澳門人真係好中意食豬扒。即係個炒麵咧係用嗰啲幼啲嘅麵啊，香港嗰啲麵係係粗嘅嗰啲麵。好香口，哇！好辣喎都幾辣喎。佢個椒鹽味勁出啦！我見到佢落咗好多嘅嗰啲辣椒粉咧，即係泰國嗰啲真辣嗰啲辣椒粉咧，佢哋真係好正。我豬扒都好味咯，佢唔係銀啦，佢唔係柴啦，好味喎真係，一啖啖肉，好幸福啊！第4間我要推薦一個餅店，紅街市嘅榮記。咁呢間呢就係老字號嘅餅店，都已經有幾十年嘅歷史㗎啦。我最中意食嘅呢就係佢嘅雞蛋餅同埋金錢餅。呢啲舊式嘅餅呢，我喺香港嘅餅店都從未見過，係真係澳門先有㗎。啱啱呢就返到屋企啦，然後呢同大家開箱呢個金錢餅同埋呢個雞蛋餅。金錢餅我係非常之推介，佢咧其實係一個超重牛油加超重麵粉整出嚟嘅餅啦，就係咁樣嘅，咁咧佢有少少厚啦，然後咧佢咁樣壓咗一塊餅，咁樣就變咗做金錢餅。佢個形狀咧好似一個 coin， 咁所以咧就叫做金錢餅啦。即係如果咧大家好中意食嗰啲糖油混合物嘅人咧，應該係會好中意食。你拍爛佢，叮叮肉咧就係咁樣啦。超好味，係咧超級重牛油味啦，同埋麵粉嘅，所以其實咧你食幾塊你已經覺得開始飽。呢種餅咧又係甜甜地啦，即係我覺得係好適合咧嗰啲有傳統口味嘅人，好似我咁，淨係中意食啲即係齋啲嘅餅，而且咧佢仲係好脆啦，非常之推薦大家一定要試下澳門嘅金錢餅。跟住咧就係呢個嘅雞蛋餅，咁呢個雞蛋餅咧就真係勁啦，
有時候想換下嗰種口感啦，想試下一種比較硬淨少少嘅，我係非常之推薦呢一個雞蛋餅嘅。佢咧亦都係超級糖油混合物，就唔係脆嘅，佢係綿綿地，有啲鬆軟，但係又未去到蛋糕咁軟熟。佢係似一塊好厚嘅軟嘅 cookies， 但係又未去到好似西式曲奇嘅嗰種。你睇下中間咧係比較實淨，但係有少少鬆化。呢一種口感我係非常中意嘅，佢有厚厚地咁樣。你睇下佢嘅材料咧，就係麵粉、牛油、蛋、糖。金錢餅咧，亦都係一模一樣嘅，所以其實佢哋兩個本質係一樣嘅。只係咧個口感咧出到嚟係唔同，而且金錢餅咧就貴少少，30蚊。蛋餅咧就係20蚊。如果大家咧係想食啲即係澳門傳統老餅家咧，就真係千祈唔好去嗰啲咩大三巴嗰啲地方去食咯。其實紅街市啊，呢啲街市入面嘅嗰啲餅鋪咧，先至係澳門人真正由細食到大嘅一啲西餅。推薦，我都係由細食到大嘅。之後咧，我哋嚟食呢間叫做月圓四季嘅椰子雞，佢竟然喺澳門入面有4間分店，係大受澳門人歡迎嘅。而且我哋前一日 book 位咧，都只係可以 book 到夜晚8點鐘打後嘅位咋。啱啱咧一入到嚟咧，其實係滿晒人。我哋咧就嗌咗一個4人套餐啦，咁佢咧就有一個椰子雞、1份肥牛啦、呢個豬梅肉啦，跟住佢有得俾你揀，例如加腐竹啊、鮮蔬拼盤啊，跟住仲有一個黃鱔煲仔飯，好似好正咁。點解今日會想食椰子雞咧？係因為咧婆婆咧同公公係未嚟過食啦，但係我阿姨咧係有嚟過食，所以咧趁我今日咧仲喺澳門嘅時候咧，就一齊去食呢個椰子雞。佢呢一個台咧好得意嘅，佢係冇一個爐喺度噶，佢係隔住個雲石咧，佢都可以傳到熱嘅，新科技嚟㗎，餐飲業新科技。當椰子湯煲滾咗之後咧，職員就會倒佢哋嘅文昌雞入去。咁文昌雞咧就係比較少肥肉嘅，而且係比較貴嘅雞啦。咁咧當啲雞都已經煮熟咗之後，我哋就可以滗呢一啲椰子湯飲啦。煮7分鐘嘅時間咧，咁咧佢呢度咧就會熟噶啦。跟住第一步咧就飲咗啲湯先。個湯底咧本身係100% 嘅椰子水嚟嘅，而家煮咗咧表面上就有層油。係雞同埋椰子水嘅混合嘅味道。雖然啲雞咧佢係會有啲油啦，但係咧食落去咧你又唔會覺得係漏啊。但係其實佢係咪100% 熟咧，我又唔肯定喎。嗰啲粉紅色其實咧係好嫩滑㗎，即係唔會咧啲雞煮得好老咯。之後呢個餐會有埋肥牛、豬梅肉同埋鮮蔬拼盤、腐竹，正常味道嘅。而我比較想食嘅咧就係呢個黃鱔煲仔飯，聽落去好似好好味咁，唔知道佢會唔會好似香港嘅煲仔飯咁惹味呢？其實我唔知咧，鱔同埋鰻魚其實係有咩分別㗎？鰻魚咧，佢叫做回游性魚類啦，佢嘅肉質細嫩啲嘅，但係鱔咧就係肉質結實啲同埋彈牙啲嘅。哦，原來係咁㗎！生活喺唔同地方，鰻魚咧係生活海淡水嘅交界，鱔咧就喺淡水嘅底。係咪真係鱔係 cheap 啲啊？鰻魚生活遠啲嘅，佢係海同淡水之間。長知識了，原來佢哋係2個唔同品種嚟嘅，但係佢哋係好似樣嘅喎。Let me try。其實我覺得佢同鰻魚都冇乜分別嘅喎，肉質上。鱔咧係有陣鱔嘅腥味嘅，少少嘅。我覺得佢冇香港嘅煲仔飯咁 sticky 啊。佢咧係粒粒分明啲嘅，佢嘅飯。然後咧，而家嚟到第3日啦。而家咧，我哋會食一個 brunch， 去一間喺附近嘅點心鋪，都已經食咗好多年㗎啦。真點心，澳門咧原來係有8間分店。我本身以為咧佢喺香港咧係有分店㗎，但係我 search 完之後先發覺原來真點心係得澳門先有。佢唔收茶錢+1。我阿婆咧，佢嚟咧，佢就話就係食呢個
皮蛋瘦肉粥。其實我平時咧外賣咧，我都會嗌皮蛋瘦肉粥。你點樣先至知道啲粥係煲得好味咧？嫩啦，又多料啦。哦，唔怕稀又唔怕甜。呢個咧唔係齋皮蛋嘅，佢係有鹹蛋嘅。佢呢碗粥咧勁就勁在咧，食到一半咧，佢係唔會出水嘅喎。呢啲先叫靚粥啊！原來飲茶入面咧，我係最中意食嘅食物 Top 3就係馬拉糕啦，因為我好中意佢嗰啲鬆化嘅口感，佢有啲黑糖味啦，然後咧佢係真係勁鬆軟喎。平時食嗰啲馬拉糕咧，係可能你都有啲煙煙韌韌咁嘅個糕嘅感覺嘅，但係呢個咧真係好鬆化，好似食緊棉花咁樣喎。雞腳好味，點解可以蒸到咁腍嘅咧 ？MVP of today。個鹹蛋味咧比較重啲，跟住佢超級爆流心。爆漿啊！我飲茶咧，我最中意食咧奶黃包。馬拉糕應該要中意食蝦餃啊，燒賣啊嘛，最貴嗰啲啊。仲有就係香菇豬肉燒賣，佢呢個豬肉咧係完全唔腥啦，亦都唔會好重嗰種豬油味嘅，食落去你會覺得 juicy 得嚟又好香。另外就係墨西哥叉燒包，出面就有層脆皮，佢入面嘅叉燒餡咧係非常之香，完全冇得彈嘅，其實一人一個咧係啱啱好嘅。好，咁今次咧就介紹咗俾大家好多唔同嘅澳門美食啦。咁咧，如果大家嚟到澳門嘅話咧，一定要去試下。好，咁我哋就下年會見，真係。